咩係跟蹤啊？跟蹤視如無物，係啊，私家車跟蹤，行人跟蹤，對我影響不大。通常揾啲弱雞嗰啲人去跟人嘅，係啊，我視如無物。佢點跟蹤咧？就係喺個出入口啊，即係通常用啲白色嘅標示去標記，去俾你知道佢喺你身邊，啊，就係啱你去到嗰個點，佢就啜一聲經過。通常呢啲頻率係好高嘅，係啊，佢唔係經常，佢係都有複數嘅，係啊，係啊，通常都係啊，佢俾咗深嘅壓力你，係啊，咁咧就咁就等你咧，即係有阻嚇啦，係嘛啊？點解跟蹤嘅緣起係喺邊度咧？跟蹤嘅緣起喺邊度咧？緣起就係啲政治人物做政治嘅嗰啲人就係被跟蹤，就係嗰陣時起嘅，係啊，我完全冇懼，你跟唔跟蹤我都冇懼，係啊，因為我單身寡佬，係啊，我志在發達啫嘛，係嘛，我都未發達，你哋又發晒達啦，係嘛，你真嚟潤我係嘛？你真係搞我係嘛？冇用㗎，係啦，係嘛？我打下好打過你嚇，大隻大隻過你嚇，你行埋嚟都阻嚇不大，係啊，係啊，咁咧就係啊，我視如無物，係啊，你呢啲咧就係即係海市蜃樓啊，係啊，海市蜃樓啊，即係咧跟完咧。都係冇嘢噶，係啊，佢就係暗中搞你，係啊，暗中搞你，啊，即係暗下底咯，咁啊，等你有心理作用咁咯，我視無物，係啊，我發達啊，真係要做啊，發達啦，我要發達啦，係啊，你咁樣跟蹤咧，冇用噶，係啊。即係呢啲咁嘅伎倆，我見慣啦，係嘛？我見慣啦，嚇，係啊，咁係咯，就係咁咯，啊，根本海市蜃樓嚟嘅，係啊，佢話等你有咗下，咁如果咁你話你走嚟跟嘅，咁我無懼嘅，但係咧，你話我貪污嘅，咁我當然我有防範啦，係嘛？你話我貪污係嘛？你搜集證據話我貪污係嘛？其他我因為不驚嘅，因為無懼，係啊！你走嚟話我貪污，咁我當然有防範啦，係嘛？咁係啊？點啊？係啊？咁就係咁咯，我完全無懼，係啊！咁我有咗防範啦，我有動作啊，係嘛？你話貪污呢樣嘢係嘛？咁就係咯，